好，第4堂就教你哋最核心嘅指標啦 ，Kira 個指標啦，就係 ST 同埋 TP。咁咧最主要呢樣嘢嘅神奇之處就係一穿 ST 通常就會大跌，點 ST 大跌，點 ST 大跌。咁其實係點樣嚟嘅咧？咁就係咧係攞呢一個 time frame 入邊嘅其中某個數量嘅巴數去除一個平均數出嚟。咁即係喺呢一係咪真係變咗係呢一段時間入邊嘅平均數？咁跌穿咗個平均值係咪會冧啊個價？咁咧通常我用 ST 咧，我就會用日圖先嘅日圖啦。咁呢啲先我 delete 佢先。上堂教咗啲嘢嚟嘅，大家撈下先。咁咧呢一條就叫做 ST 啦。咁你咪見到唔同 time frame，即係 time frame 意思係唔同分時啊，係有唔同 ST 嘅。咁點解咧？咁日圖嘅話，我話要用某個巴數去計出嚟啊嘛。日圖嘅話，一日得一支嘅啫喎。咁係咪要用好多時間先計到出嚟啊？要好多日子先計到出嚟啊？你會見到佢嗰個速度係冇咁快嘅，係慢啲嘅，係冇跟得咁貼嘅。咁咧，你見到 ST 係已經指咗向上邊啊嘛，而家係佢又喺 ST 之上啊嘛。咁 ST 之上係咩意思啊？啱我同你講 ST 係咩話？某個時係啦。咁而家高於平均值即係咩啊？勁勁啊，勁啊，即係有上升趨勢啦，係嘛？個趨勢係睇上多啦。咁如果 under ST 咧，差係啦，差啦。咁如果 ST 係一個平均數，咁記唔記得上堂教過你咧？平均數係咪真係好多人會喺嗰度交易啊？平均值係咪一個好有意義嘅位啊？即係你唔會喺平均值之前或者平均值之後先至去諗決定啊嘛？你會喺嗰個位去做決定，去做上定係做落。咁即係嗰個位最大爭議㗎啦。咁你就知道啦，而家係玩緊啲咩方向先？每一日入到去睇，而家方向係做緊乜？咁最大個時間係咪日圖啊？可以去到你做 day trade 啫嘛。咁而家日圖係咪喺呢個 ST 之上啊？係咁即係一直都睇緊即係個大趨勢係升啦，但係升咗咁多日咯喎，咁你就有機會要睇下其他位啦。咁一陣間我會教你點樣睇呢啲線嘅，呢個係我最大發明之一。跟住咧，我通常就會睇日圖啦、1小時啦、15分鐘、5分鐘、3分鐘同埋1分鐘嘅。跟住到1小時圖咯喎，錄下先。因為咧佢呢段曲咧係差唔多700行嘅，700段曲700行係一行。咁啦，1小時你見到啲咩啊？見到其實佢係 under 佢 under 乜嘢啊？ under 平均值呢條叫咩線啊？ ST 線你見唔見到咧？佢本身喺呢度噶嘛，跌低咗一格，然後再去嗰個橫移啦，咁即係代表個平均值俾人撳咗落去。而家通常做決定嘅話就係穿個平均值嗰一下去做。咁你知道呢度轉細啦，咁咪做沽咯。咁我再睇細啲 time frame 啦，大概呢啲時間佢咪已經轉咗做向下。咁咪呢時即係大 time frame 咧就攞嚟判大方向嘅，記住。咁細 time frame 攞嚟做咩啊？決定幾時入場係啦，有天分。細 time frame 就攞嚟睇幾時入場嘅。咁 M15咧都唔算細嘅，我哋就會睇到 M5，跟住 M3、M1嘅。咁咧通常嘅 set up 咧，記住點樣撳啦，就係撳呢個版面設定，然後撳6個圖，你就可以睇晒1分鐘啦、3分鐘啦、5分鐘啦、15分鐘、1小時、1日啦。咁啊可以停晒先啦。咁而家明唔明到大概個 concept 係點啊？就係你永遠做任何判斷都係盡量喺啲 ST 位度，係啦，因為你嗰個 SL 有限。譬如咧，你想做 call，你想做升啦，你第2支先做嘅，你指示要擺邊度咧，你又唔知喎。咁如果你係決定咗喺呢度做嘅，咁佢一穿翻落去咪走咯，唔要咯。但係你個 TP 咁多可以喺度，咁呢 TP SL 再教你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個位係咪有支大陰燭打穿咗個一小時 ST 啊？叫做日圖嘅 ST。之後咧，呢一支巴啊嘛，1小時入邊係9點鐘朝頭早嘅8點45分，係咪已經穿咗 M15嘅 ST 啦？係啦。咁我哋再睇下8點幾咧，穿埋 M3 ST 先，又係8點45分喎。睇埋呢度
呢一支巴係8.48分。嗱，M1咧就太嘈啦，我就好少攞佢嚟即係話去做判斷啦。咁呢度睇下第一支係幾時先，8.48，其實就係可以喺大跌之前做到咯，喺呢一之前做到咯。每日就係做一口呢啲咧，呢度幾多錢啊？跌咗9蚊。你入一張嘅話係等於90 U 美金，打張細嘅90 U 美金，8、9、72，即係700零蚊港紙到啦，700蚊港紙一打。咁你就每日就係要揾一啲係咪同時間打穿咗啊？佢哋接近同時間係嘛？咁咧，我哋就發明咗一個指標咧，就係可以咧，可以咧同時間一個 time frame 入邊 show 晒所有 ST 出嚟嘅。8.45分啊，點會咁嘅？cut 機先。即係而家8.45分，佢嗰個平均都係即係大部分都係高過 ST 嘅。點解啱我咁樣睇嘅？但係睇多次先。唔通計錯數？深藍色。哦，佢計到呢一支先係穿咗，因為佢係計咧，佢呢支唔係45分開始啊。到9點。到9點呢度先係9點鐘開始，呢度係到9點15分嘅呢一支係，所以佢係正常嚟講係9點鐘先至跌穿晒咯。跟住我就話大 time frame 咧，佢係點講啊？比較慢喐得，因為你要用多啲巴數去計啊嘛。咁佢嗰個 delay 咪越大咯。咁你就係要睇細 time frame 咪入場咯。咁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咧，你應該係呢一支巴度就會入場咯。咁但係記得之前同你講過就係話，你當呢度係啲 alert 啦，咁你淨係中咗1個、2個、3個，有時會中晒噶嘛。咁我就教多你一個指標，就下一堂會教你。嗰個就係應該係最後一個可以俾你去 confirm 嗰個嘢真定假嘅指標啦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個核心啲嘅嘢嘅，最大賣點就係我哋嘅 TP。咁咧，你見到綠色同埋藍色噶嘛？綠色係咩意思咧？記唔記得我教過你吞噬嘅形態啊？有嘢叫吞噬啊，陰陽燭 engulfing pattern 啊，完全冇印象。吞噬？即係上一支巴，下一支巴食咗上一支巴嗰個啊。哦，即係佢開嘅位係低過上次嗰支，但係收嘅位都高過上次嗰支。即係譬如咁樣，上支係升嘅，下一支本身係升，但係咧突然之間有人沽佢，變咗咁樣吞咗上一支嘅，呢個叫吞噬。即係上一支係本身升嘅啲啊，呢個係綠色定係紅色啊？本身升。係啦，跟住咧下一支咧本身升咗高過上一支嘅，跟住嘢吞咗佢，或者係直接大棍落，我哋都會判斷佢為吞噬嘅。繼續，咁呢一支啦，佢本身跌緊嘅，之後下一支再嚟支大陰，咁咧你見唔見到有個 TP 出咗嚟啊？我哋就係會攞呢一啲嚟做標準，就係去判斷之後嘅方向。唔好問我點解會準，就係 backtest 出嚟嘅，個效果係唔差嘅。就係我哋計到呢一度啦，第一站會停一停先嘅，去到49，跟住然後去到29又會停嘅，去到29係啦，29會停一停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就係清咗呢個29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彈啦，見唔見到啊？29.26啦。咁49之間。嗱，咁呢個49同29之間，呢個我哋目標價嚟嘅，但係你入場就用翻細 time frame 去入場咯。咁有時咧好得意。目標我哋就喺49嗰度。係啦，但係咧，你見唔見到呢個係記得呢個係1小時嘅圖啊？咁1小時係咪好大 delay 啊？1小時1個鐘先得一支喎，1個小時先構成到呢一支。咁當1小時開始出現呢個吞噬形態嘅時候，佢已經有呢個 TP 喺度噶啦，即係佢可能嗰時幾點啊？未到6點啊嘛，呢支巴係佢5點40幾分嘅時候已經出咗呢啲綠色向下咯，或者可能5點半已經出咗咯，可能嗰時係4464嘅時候，跟住其他 time frame 又出咗向下 TP 啦。咁嗰陣時咪可以試下做沽咯，因為做 day trade 其實你唔需要話睇到咁深啊，呢度你6幾。跟住然後做沽呢度30蚊金咯，所以有時我哋都係做啲可能4、5蚊啊、3、4蚊啊，咁就收工啦可以。咁你而家明唔明綠色 TP 係點樣嚟先？我唔知道佢點樣嚟，但我知道佢點樣用咯。知道點樣用就得噶啦，其實。跟住咧藍色 TP 咧就係見唔見到佢係穿過咗平均值，
咁穿個平均值咧，唔單止即係穿個平均值嘅出咧，就會成個圖都係啦。佢係要配合埋有量啊，有個成交量喺度先至會有呢一樣嘢。記唔記得第一堂同你講過話，有啲巴做突破，但係冇缺乏成交量咧，我哋係唔睇噶嘛。有啲巴有成交量再加突破咧，我哋會睇噶嘛。咁呢一個就係嗰個 example 啦。你見到佢指咗向下做5-7啦，第一個位啦，跟住4-7。大概呢度到，咁啊又出針啦，跟住然後你見唔見到佢出針啦？之後去到下一支彈咗上去先嘅，之後先再落，跟住再落去行翻上一個 TP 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係一格一格一格咁樣行咯，佢唔係嘣咯。但主要你要有個方向喺度，要有個方向你係做緊沽嘅。咁點解要有？咁一個係 engulfing，一個係有量加突破啊嘛，係兩個唔同嘅突破形式嚟噶嘛。一個係你當係一個係爆咗你個鎖，一個係爆咗你對門嚟突破嘅，咁係冇唔同啊？邊個大力啲啊？係咪撞爛你對門大力啲啊？咁呢個就係撞爛你對門，呢個就係就咁爆咗你個鎖啫。即係呢一個係比較勁啲嘅，呢一個冇咁勁嘅，明唔明個分別啊？即係睇藍色。睇藍色、綠色都得。咁我哋而家有做個 back test，梗係綠色邊一個 time frame 仲準啲啦？邊個 product 用邊個 time frame 啦？咁 M15嘅金咧，綠色都幾準嘅，即係譬如呢度啦，你見到行咗兩格啊，差唔多，行咗兩格有突添。呢個又係 engulfing 啦，要吞咗上一支嘅，直接再落。跟住咧，你有時就見到呢一隻啦。我俾個例子，你9點鐘啦，即係8點幾啦，8點幾就啱啱嗰陣時啊。9點之前啦，即係呢個位，呢個位入場，睇下堆 TP 啦。呢度出咗 TP，跟住8點幾，呢度就穿 ST 啦，呢個就有 TP 啦。M1咧，呢個幾多分鐘啊？9點15分，就係堆密集嘅 ST 度啊嘛。啊，一陣間再教你密集 ST。咁而家係咪多方向向下？即係多啲數字向下。係啦，咁你 statistic 上係咪都係會做下多過做上啦？即係正常人都係咁做啦。9點係啦，跟住如果睇 M3嘅話咧，你會喺呢個位入場啊嘛，呢個兩支向下嘅 TP 啊嘛。咁仲有一個，仲有一樣嘢會令到你入場。第一堂教你嘅，你估下，你留意下呢支係咩嚟嘅？錘仔。下一支咧？倒錘。都係倒錘。咁個情緒係點啊？你諗下點樣構成呢一支倒錘出嚟？倒錘即係有人想拉高個價，但係唔成功。係啦，就係曾經佢咁樣落咗嚟啦嘛，拉上去唔得，收唔到落翻嚟。第二支拉上去又係捱唔住落翻嚟。第三支又係拉上去捱唔住落翻嚟，再加出埋個 TP，再加一樣嘢，你講下啱教你嘅。再加佢係喺個平。係啦，喺平均線下邊，我哋呢個叫做 reject 啊，係俾人拒絕咗啊。咁拒絕咗，好明顯係做向下啦。咁同時間你要留意下，佢咪同時間拒絕緊幾個人喎？即係幾條仔溝佢都唔受，然後我係要揀做沽，係咪啊？係咪幾條仔都唔受呢度？呢個 M5又唔受啦，M15咧又準備穿喎。之後呢度咧又係咪打晒交咁啊？點都上唔到去 block 實晒，好似有個硬頂喺度咁啊。咁咪呢度選擇入場咯。咁咪就咁食呢一度 TP，咁咪收工咯。可以，我試下撳下，我當呢度咧最底嗰位先入啦。你喺 TP 478呢度入10蚊噶咯，又係一張等於70蚊港紙咯。咁你會即係你確認咗個大方向之後，開始睇細圖啦。係啊。咁開始睇細圖之後，你會等佢出幾多個 signal，你先決定買啊？要睇時間嘅。通常咧，我炒嘢嘅時間就係9點半之後夜晚，或者係晏晝大概4-5點到咧。有時就有啲棍嘅，7點到有啲棍，有啲量會入嚟嘅。即係唔係好多時間都有人睇緊盤咯。嗰啲時間係最易中咯。反而咧，有時就冇人玩嘅時間咧，你見到呢啲好靚嘅 set up 咧，佢都唔喐噶，佢繼續喺度磨，然後咧好興咧就係咁樣。呢個劇本就順噶嘛。佢好興就係落啦，跟住上出晒 TP 啦。可能突然間因為有啲棍令到觸發咗 TP，佢就會咧，你做沽呢度做沽啦，佢咁樣打上去先，跟住嘣飛落去咁樣咯。好多時都係咁，但係呢度成交量都叫足夠，100搣到100，跟住咧好啦，跟住下一關就係講密集 ST。一條 ST 代表啲咩話？講多次，一條 ST 講每一個 time frame 嘅 ST 代表啲乜嘢？嗰段時間嘅成交量嘅平均值。
平均值。咁啦，點樣分邊條大邊條咧？我哋個 program 寫咧就係由淺係最細，淺色係由最細 time frame 開始嘅，深色就係最大 time frame。咁由淺色啦，即係呢一條就係 M1、M2、M3、M1、M3、M5、M15之後1H，sorry 呢度係 M1，因為我教區運 ST。M3、M10跟住 1。係啊，咦？點解得分4條嘅？因為冇一日。 5條嘅正常，我教白色啦。OK 得啦。M1、M3、M5、M15，跟住1H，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度啦，好窄啦，呢度啦，好窄啦。通常都會一 break 嘅時候就會有支大棍，一 break 嘅時候就會大落。但係咧，反而去到好開嘅時候咧，你就唔係好知邊度入場噶啦，會好 lost 噶。咁你係用 M 咩同 M 咩比？我就係呢度係我就係攞晒咁多 time frame 嚟比較。哦。就係因為唔同。咁如果呢條線越開，代表啲咩啊？佢哋嘅 differences 越大，代表啲咩啊？用下數學諗下。佢哋平均值差得遠咯。係啊。咁係咪咁代表啲咩？平均值差得遠。即係個變數係咪大咗啊？ OK。佢可以每一個 time frame，佢哋回到某個位，呢個又回到嗰個位。咁即係佢，譬如喺呢個位啦，佢可以回上 M15ST 繼續落，佢可以回上 M5ST 繼續落，佢可以回上 M3ST 繼續落，佢可以回上 M1ST 先再落，係咪可以咁樣啊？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好密集嘅時候，你都要做估，你捱最多咪就係呢度啊。咁如果佢繼續咁樣升上去，你冇計啦，就要 SL 啦。咁如果佢淨係去到呢度啦，你咪再試下再加咯，再 put 佢咯，咁咪有機會食到呢個啦。咁如果你喺呢一度先至 put 嘅，咁有機會會彈，有機會會繼續落噶嘛。得兩個可能嘅，一係升一係跌噶啦，或者係橫，係3個可能性啦。咁呢一度嘅風險係咪大好多？你要捱多好多。呢一度你捱上去要11蚊，呢度我當你最衰喺呢度 put 啦，你都要捱7蚊左右，我當你俾多少少8蚊雞，其實差好遠噶，差嗰2-3蚊可以令到你爆倉。同埋呢一個已經算嗰個 difference 比較差，比較少噶啦，所以即係要喺中間少啲 difference 嗰度做，就會最好安全。跟住仲有一個 technique 咧，就係見唔見到升翻晒先，見到呢度有兩條灰色線啊。灰色線咧，通常會攞嚟入場嘅。我記得你話交叉位入場。交叉位入場。好耐之前聽。好耐之前㗎。咁你有時啲升啦，你會諗唔到邊度入場噶嘛？咁我就會拉回入場，拉回入場，拉回入場，跟住到跌穿嗰下就走晒佢。咁反之亦然啦，就係大跌，我會等拉回第一支 EMA 或者第二支 EMA 我先至入。咁咧，我咪已經遲咗咯本身。正常我同你講話呢度 put 噶啦嘛已經。咁遲咗我就會玩細啲咯。我平時玩4張嘅，我唔係玩1-2張，跟住然後搏下睇下會唔會繼續落咯。因為如果你一突破翻咧，其實呢條好危險噶。你唔知佢夾翻上天啦，定係繼續落噶嘛？咁你咪再等咯，再等咯。好多時就係跌回踩先再 put，因為你係唔知道以後會發生咩事。交叉係代表咩？交叉即係代表個趨勢已經轉下啦。即係轉方向啊？係啊，咁你 M1 嘅話，你轉方向係咪好易嘅？其實 M1 個 noise 係最大噶嘛。你知道錘頭係點畫出嚟噶嘛？就係嗰1分鐘入邊曾經落到去呢度再上翻啊嘛。咁其實1小時都會有錘頭，幾多分鐘？15分鐘都會有錘頭噶嘛。咁其實就係好容易係，譬如 M1 咁樣落呢度，只係15分鐘嘅事啫喎。佢可以咁樣上翻晒喎。咁你條白色線代表啲咩先得㗎？白色線代表啲咩？係啊，就係個趨勢咯，趨勢改變咯。咁點解有兩？一條快一條慢，即係代表平均值嚟嘅。其實佢係一 MA 嚟噶嘛。MA 係平均線 moving average，就又係將啲線幾多支巴除以某個數出嚟，一個數值下邊有一條數值。總之個作用就係等於佢哋一交叉嘅時候就係向下跌，一向上交叉就係向上升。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 indicator 嚟啫嘛，佢唔夠嘢足以去令你去做判斷咯。即係佢係其中一個參考。其中一個參考俾你入場嘅。好啦，呢堂就係咁完啦。